係啦，咁點嗱腦波點樣影響我哋連接我哋嘅潛意識嘛？頭先有講過啦，alpha 咧其實就係可以幫助我哋打開我哋嘅潛意識入口啦。咁樣當我哋進入去輕鬆啦、冥想啦，或者我哋慢慢放鬆我哋嘅身體，慢慢呼吸嘅狀態之下咧，其實我哋嘅潛意識咧已經係開始打開㗎啦。咁呢個時候咧，我哋嗰個保護機制啦、防衛機制啦，會開始。佢會開始死開二邊啦，因為咧，當我哋嘅潛意識完全打開嘅時候咧，我哋嘅意識咧嗰下咧係不能夠再影響我哋同潛意識嘅溝通嘅，所以我哋無論係催眠啊，我哋平時做冥想啊，我哋為嘅咧就係可以幫助我哋打開我哋嘅潛意識入口，咁令到我哋咧容易吸收更多嘅信息。所以啦，大家打開咗潛意識入口要點啊？喺冥想嘅時候最適合做咩啊？肯定句。或者我哋平時做視覺化嘅冥想咧，其實我哋都係要先放鬆咗，然後再做嘅。如果大家有睇我平時嗰啲，如果大家平時有睇開我嗰啲，即係有 follow 我嘅冥想啦，咁我嘅冥想咧都會喺一開始咧係先同大家去做咗呢一個。放鬆啦，會不停叫你放鬆啦，令到你係處於一個好舒服嘅狀態之下咧，然後我哋先至去再做呢一個嘅顯化咁樣，或者去做視覺化嘅。咁去到呢一個嘅 Theta 啦，去到我哋 Theta 嘅時候咧，就係我哋潛意識已經打開晒嘅狀態啦。例如係你啱啱瞓着、啱啱瞓醒、懵懵鬆鬆嘅嗰種狀態，或者係當我哋去做一啲冥想，令到你個人已經完全放鬆，完全存在喺你而家呢一個 moment，完全好舒服、好舒服、好舒服嘅狀態之下咧，就係你嘅潛意識最打開嘅時候。咁催眠亦都係啦，催眠好快就可以令到我哋進入呢一種 theta 嘅狀態啦。咁呢一個咧就係嗰個黃金嘅時間，俾我哋改寫我哋嘅潛意識咧，去釋放我哋情緒啦嘅最好嘅時刻。咁所以咧喺好多我哋嘅催眠啊，或者我哋而家之後要做嘅記憶重塑啊，亦都會咧叫大家去先放鬆咗自己先，令到自己進入咗嗰個好好嘅狀態，然後再去做咧就會係事半功倍噶啦。當然啦，你喺呢個時候講肯定句啦、許願啦、落單啦，都係事半功倍嘅。好啦，咁我哋潛意識嘅活躍時間係點樣呢？啱啱講過啦，啱啱醒咗，仲未醒晒，即係好似我今朝，唉，痛到醒咗，但係我未醒晒嘅，就係由 Theta 波去到呢個嘅 Alpha 波嘅中間嘅位置，佢係非常之容易俾我哋接受新嘅想法嘅，所以你可以一起身就即刻講翻十句八句肯定句先嘅，亦都咧，如果大家有參加我哋上一次嘅。我哋有其中一次啦，其中一次嘅顯化之夜咧，咁我哋欣琪老師都有講過啦，你去試下做嘅嗰個冥想，即係視覺化冥想去許願嗰個佢臨瞓前同埋啱啱起身做嘅時候咧，就係潛意識喺嗰個時候都仲係打開緊，所以我哋要啱啱起身咧就加緊要將我哋嘅視覺化咧插入去，咁令到我哋更加容易顯化咯喎。另外第二個就係咩啊？臨瞓前啦，所以你哋講肯定句，永遠都要講到自己瞓着。你哋嘅創造文要喺臨瞓前做，就係咁解啦。因為當你一放鬆嘅時候，即係臨瞓前準備要瞓着咧，就係你入 alpha 波去呢個 theta 波嘅狀態。喺呢個時候咧，如果你係非常之有效咁樣，可以將你嘅肯定句咧，不停咁樣擺入去你嘅潛意識咧，或者你做視覺化啦，其實咧亦都係可以幫我哋加倍咁樣改變我哋自己嘅內在信念啦，或者係咧幫助我哋顯化嘅。咁仲有冥想中一定係啦，冥想中我哋成日都會做好多視覺化冥想啦，或者甚至乎咧我帶嘅冥想咧，裡面亦都會有好多。即係中間可能都加插咗好多會有肯定句嘅時間啦，或者甚至乎我哋聽一啲肯定句嘅冥想啦，我哋咧嘅潛意識咧都會好打開咁樣一路接收緊呢一啲信息嘅。咁
催眠中梗係冇問題啦，一都催眠你咯。咁你催眠就係一個超級打開嘅狀態啦，你嘅潛意識，咁就係可以去進行一啲叫做深度信念嘅轉換。所以如果大家有好多好棘嘅問題咧，其實就可以考慮下用催眠呢一方面去幫助你去解決咯。因為其實催眠咧，亦都可有包括好多可以落好多暗示俾你啦，幫助你更加容易達成你嘅目標嘅。